有個億萬富翁每日都食山珍海味，但係總係食極都冇胃口，覺得生活好悶，連食慾都冇晒。有一日冇出去散步，見到一個農夫坐喺田埂上，正狼吞虎咽咁食緊，淨係得咁簡單嘅糙米飯同埋鹹菜，但係食得好滋味，面上仲充滿幸福感。富翁好奇佢問老伯：你呢？你哋飯菜咁簡單，都冇香般。農夫抹下台又抹下嘴，笑住話：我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成日做嘢，肚餓咩都覺得香啦。只要食飽有力氣做嘢，我就已經好滿足啦。富翁聽完之後，心入邊一震，佢擁有世上所有美食，但反而失咗最簡單嘅飢餓感同埋勞動嘅快樂。佢頓時醒悟，幸福唔係佢哋擁有幾多，而係佢哋識唔識得珍惜同滿足。返到屋企之後，佢開始調整生活方式，適當做客嘅飲食清淡，食慾同快樂都跟住返嚟。